唔應該話可以去做作，話搞到好似咧個先生翻到屋企，我哋係要翻到屋企嘅，唔係去翻到大富豪夜場。Hello， 大家好，歡迎咧又嚟到愛情士多，我係 HK Romance Dating 創辦人兼現代紅娘 Anita。Hello， 我係 Victor， 我係一個心理諮詢師同埋一個催眠治療師。喂 Victor， 最近咧即係呢個周援好紅喎，咁我咧都之前有拍過一條短片咧，就講下我對於呢樣嘢嘅睇法嘅。咁我呢啲人咧，你望落都覺得賢良淑德咧，係咪啊？我真係直情係賢良淑德啦。喂，係咯，真係用唔出呢啲招數。但係其實呢啲招數對於一個關係嚟講有冇幫助咧？同埋你咁多 case 當中，我相信都有啲即係可能性關係唔協調嗰類噶啦。譬如透過學完呢啲嘅話咧，會唔會真係有所提升咧？你覺得？我先講下呢個周援呢個情況啦。佢而家係俾全網封殺咗。咁我記得佢當時咪講話一個 X 嘅身形加個眼神係咪啊？反都唔知喎。係啊，就係咁樣。咁其實佢所學嘅課程都係屬於向外索求嘅。咩叫向外索求？向外索求即係咧，意思即係話咧，係點樣去討好一個男人？點樣取悅一個男人，而唔係點樣做好一個即係我哋女性獨立嘅一個嘅本分咯。咁向外索求變咗得出嚟嘅後果係點樣咧？個後果就係會將一啲女仔真係明明係人哋出嚟畢業嘅，正式係要揾工去提升自己，變成去點樣去勾引一啲富二代或者勾引一啲嘅男人。咁其實咧，咁另外一個佢教嘅課程入邊咧，主要都係一啲嘅性技巧啊，同埋一啲嘅即係好表面嘅嘢咯。但係現實上我哋其實係唔可以噶嘛，係真係要向內求啊嘛。尤其一啲教一啲夫妻關係嘅時候咧，咁佢就會話點樣去勾引個老公，點樣勾引個男人。咁其實呢方面咧就係唔啱嘅。因為真正嘅夫妻嘅危機咧，並唔係話性唔協調或者係冇吸引力咁樣。咁係點樣咧？其實咧好多時嘅夫妻關係嘅危機係因為夫妻嘅角色唔對等。例如咧結咗婚，我哋要處理啲小朋友嘅讀書啦，以及經濟嘅支撐啦。係咪？仲有個婆媳關係啦，咁嗰啲係需要真係要一齊經營，由心去經營，並唔係靠表面上利用性去箍住一個男人，唔係咯。嗰啲係應該係小三去做嘅，係嘛？小三嘅角色佢就係提供一個嘅情緒價值俾個男人，係就係利用呢樣嘢眼神嗰啲 body language 嗰啲去做法咯。咁即係如果咧一個男人開頭咧識落你，本身就係一個好小三形象好即係妖豔嘅形象，你無啦啦翻到屋企，真係同佢做咗拍咗拖之後啦，跟住我先想做翻自己，就係咪好有難度嘅？會有難度，因為你個第一感覺係要俾人感覺你係點樣，實質係點樣。正如佢教個課程一樣，將個真誠變成咗套路，係咪？將個真誠變成套路，咁其實拍拖我哋都係講求真誠啫嘛。我相信男方睇上女方都係真誠，女方睇上男方都係真誠，而唔係套路。咁變咗佢個課程或者佢講嘅某一啲嘢就變成咗套路。咁真係去到喺埋一齊生活，發現原來唔係咁嘅。咁其實變咗夫妻關係仲有隔差。我覺得佢當中咧有啲嘢咧教話女仔要溫柔少少即係講嘢要輕聲啲即係我覺得呢啲都還可以嘅。但係佢教即係好多嗰啲都係你頭先所講啦，係一個武器一種去索求嘅，我就覺得真係有啲過火啦。係咁所以咧其實好地經營一段婚姻或者關係咧，真係唔係靠啲咁表面嘅嘢噶。真係嘅。係你覺得應該點樣做？其實係最重要係真誠啦，真誠係一定係第一位嘅。唔應該話可以去做作，話搞到好似咧個先生翻到屋企，我哋係要翻到屋企嘅，唔係去翻到大富豪夜場。我啲2989蚊嗰啲咧，係俾個水果盤先生你點樣嗰個係喺外邊做，可能係需要提供情緒價值或者逃離家庭嘅壓力去做嘢。翻到屋企其實係真係需要家感嘅，家嘅感覺係點咧？係好真實、好實戰嘅，係真係需要利用真誠呢個武器去維持一個家庭嘅。好啦，咁多謝晒 Victor， 咁我哋咧下次再探討其他嘅話題咯。大家咧記得咧留言啦，同我哋多啲探討。咁亦都係祝大家咧新年快樂啦 ！Thank you， 拜拜。拜拜。HKLD 讓你安心交友，高效配對。